喂，原來有句咁嘅嘢喎，前世咩好耐啦？依家你唔好讀佢出嚟啦！呢段嘢好耐嘅咩？我唔知喎，我前幾日睇完有呢個，係咪開唔到啊？Hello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 ？Hello，聽唔聽到啊？Hello，你哋聽唔聽到啊？清唔清楚啊？聽唔聽到？Hello，你哋聽唔聽到啊？我太細聲啦，但係聽得清唔清楚？嗯。Hello。嗯。Hello。差係俾邊個？差係俾你啊？都唔知，係咪俾你咁樣撳上去？Andy，Hello，Jason，Hello，Amy，陳有事，Hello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加個拖，唔記得陳有強哥。你哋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Hello，baby，多謝分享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開心幸福，多謝分享，唔該。初三赤口喎，Andy，我收到你嘅 PM 啊，我認咗你嘅 PM 啦。阿賢，阿賢你咁早嘅，你送緊外賣嘛？咁都得。新年快樂！你哋聽唔聽到我講嘢？其實 ，Hello 小寶貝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我用緊 AirPod 啊。
如果你聽唔到咧，我就剝咗個 AirPod，但係我唔知會唔會好多雜音啊！次次你都話你電話冇電㗎啦，點解你唔帶個叉電器咧？PM 我咧就我通常見到我就會應嘅，咁當然啦，啲無謂嘢我就唔會覆㗎啦。我選擇性覆㗎，係啊，我覆就覆，我唔覆就唔覆㗎啦。有咩嘢就直接揾我咯，係啊。結咩婚啊？唔該，結咩婚啊？我想問，有冇結過婚啊？係你哋唔知點解無端端之前喺度話我結婚㗎嘛？我都拗晒頭，不過你知我不嬲都唔用呢啲咁樣嘅是非啊，好窒啊！係咪好窒啊？係咪好窒啊？delay 嘅意思係咪好窒啊？咁 delay 又唔緊要啦，聽唔聽到啊？應該冇好窒嘅喎，有冇？如果窒你哋話翻俾我知，因為我自己睇自己係唔會窒㗎，我一定要你哋講我知㗎。你係咪串我？我想講 Facebook 已經係完全冇濾鏡、冇光度罩，乜嘢都冇，呢個係原始嘅喎。小寶貝，你咁靚就唔好咁樣講我啦，我會覺得你喺嗰度賣緊我好乸醜。我仲有加埋個笑笑喺度喎，聽到嘛？多謝。係啊，你哋話俾我知就得㗎啦，再聽唔聽到啦？聽得清唔清楚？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，我就會刪咗佢再開咯，睇下會唔會好啲。小寶貝，你仲聽唔聽到？實唔實啊？你問佢攞利是咯。邊個心靈啊？邊個心靈啊？邊個係心靈啊？好嘅。Hello Gary，好耐冇見。你叫多個啦。講緊嘢，咩講緊嘢啊？你要成分鐘咁計啊！冇所謂啊，自理都冇辦法搞，都唔係我搞嘅自理，我收爆晒。小寶貝真係越嚟越靚，冇拍拖啊今日，冇拍拖啊今日。但係其實結婚嗰單嘢係點樣嚟嘅咧，我都唔記得咗，都唔知點解你哋會咁講。最搞笑係真係會有人因為你哋咁樣講咧，跟住信咗啦，跟住就同我unfriend 咗我咯。拍拖唔可以直播啦，係咪？
哇！點解你仲 tag 到佢嘅阿爺？即係佢 account 仲喺度。我帶俾午餐肉你啊！唔使午餐。但係你睇係窒唔窒㗎？窒唔窒啊？你覺得？啊，跟啲啦，多謝小姐姐，多謝。Hello，Horace 消失咗喎！你成日叫完我喺 WhatsApp 就消失，呢個又係咩玩法？邊個係阿姨啊？邊個係阿姨啊？茶餐廳啫嘛。你哋諗嗰個係咪我諗嗰個嚟㗎？你哋唔好話我唔開直播，收到好多 PM 話我唔開直播，開你哋又唔睇，跟住又話我唔開。Hello，雙月啊咩？唔係啊，唔係，我志明嫂變咗做阿姨咩？依家老豆，志明嫂而家變咗係阿姨咩？志明嫂唔係啊，志明嫂啊，唔係邊個？我都唔記得佢叫咩名啦。但係佢哋話係阿姨喎，阿姨啊，你講阿姨係咪嗰個藝人嗰個啊？幾時轉咗㗎？弟弟，你做乜又出去又入嚟？佢哋話志明嫂係阿姨啊，係咪嗰個阿姨啊？TVB 喎，阿姨啊，你睇下阿蕭寶貝講乜嘢？有，因為你哋冇乜留言啊嘛，梗係讀得快啦。冇人睇，冇留言。阿峰，Jojo，嗨，你幫人攞荔枝，我都冇荔枝啊。唔要啊？呢個啊？呢個仲有啊，多謝埋佢咯。
慢慢食啊。都份，我記得你成日都有留言啊，多謝你啊。咩啊？邊個美人魚啊？我睇老豆邊個係美人魚啊？邊個係美人魚啊？要睇你留言啊！咦，係喎，但係我呢度出晒㗎咯喎。劉永康，你係邊個啊？Hello，多謝你入嚟。記得 share 分享。Hello，hi。Hello，劉永康，hello。我依家先睇到。我哋之頭先呢度都有講啊。睇到喺度㗎嘛？咩去㗎？唔係叫佢入鏡，佢哋講話而家阿嫂叫做美人魚，阿姨啊，呢啲叫阿姨咯。就我唔知呢個點出嚟嘅。啊，陳坤啊！幫你試下啦。佢啲留言都真係好慢啊，唔知點解啊。但我呢度睇你哋就快嘅。胡日中啊！新年快樂，慢慢。哦，係啊，美娜，我記得啦，我記得阿賢講咗。唔係，琴日冇幫到個幫，琴日連妝都冇，即係淨係整一隻眼喎。咪係拜冇，唔係琴日喺屋企啫嘛。琴日冇出嚟，琴日喺屋企啊，喺屋企啊。前日就落咗長洲拜年。上次先見到你，文文。上次搞幾耐？半年有冇啊，文文？係咁啱你見到我先知啊！新年快樂！唔係好耐咋，文文。喂，其實咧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點解我係結婚咧？同埋點解琴日又係結婚咧？你哋係點樣傳出嚟㗎呢樣嘢？我想知啊，點樣傳出嚟㗎？應該當個笑話聽下都好。一馬當先。明哥，你哋係一直支持我嗰啲，我都認得㗎。我琴日喺屋企喎，琴日初二啊嘛。
點解新娘裝啊，大佬？天Mandy，hello。我到而家都唔知點解佢哋仲係話我結婚。唔係再之前佢哋都已經係咁樣講㗎啦。我琴日我都冇。係咯，就係唔知點解小寶貝咁樣講。我琴日都冇 po 過嘢，我初一先 po 過嘢啫嘛，唔係咩？定係我記錯？搭船嗰陣時咩？Hello Eric，咁你一定有啲嘢先至會覺得以為㗎嘛？冇結婚啊，黐撚線咩？我出嗰個 post 咧會係結婚咧？有邊粒字俾你覺得我係結婚咧，小寶貝？你可以 cap 翻個圖，跟住話俾我知，或者你喺個 post 下面留言，我邊一度俾你覺得我係結婚嘅。Hello Charmary，你應該係發緊夢。嚟咩啊？冇啊，黐線冇結過婚咯，搞笑。出埋啦，冇錯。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。刀喎，你好啊，冇見過你。多謝你啊，文文。你而家邊度翻工啊？嗰陣時嗰度你唔做㗎啦嘛，咁你而家邊度翻工？好麻麻呢間嘢，唔好食。哦，恭喜 hello，多謝大家分享。即係嗰份工之後你冇做啦，係咪啊？紅葉，呢個先係紅葉啊！我唔知你係咪嘢有紅茶喎，真係依家都唔好食。但係佢哋起碼有開咯，今年啲鋪頭初一嗰陣時都有開。
係唔好食喎，我覺得唔好食喎。啲蛋咧又好乾咯，同埋點解冇蛋牛治㗎？牛肉啊，咁牛肉加蛋啊！我係要食蛋牛治，唔係要鮮牛蛋治。咁你點會將一塊塊嘅牛同啲雞蛋撈埋一齊啊？同麵包，我見到我都係啊，咁咪係咯，咁古怪咁牛肉唔係撈呢啲嘅嘛？長洲有餐廳2倍啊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讀遲咗初一嗰陣時，搬咗元朗分，即係搬屋嘅意思。冇開咯，佢又唔係接嘅，冇開咯。同你啲人唔係成食嘢啦。佢呢度使唔使話咩加幾多加幾多？哇！佢係嘢飲貴嘅喎，你知唔叫嘢飲啦？不過唔叫我都要買水嘅。佢冇，因為唔係餐啊嘛。其實我哋喺呢度嘅咋，食咗，唔知點解杯嘢飲啊？咩啊？咪冇咯，應該總數嚟啊嘛。我都話好多都冇咯。我去嗰啲冇咯，我只可以話我去嗰啲冇，可能有啲係啊。係啊，小寶貝你啱啊，真係最重要係佢唔好食啊嘛。簡約公屋住係咪好多唔同顏色嗰啲啊？我仲諗住收一陣再開，因為我一陣間要搭地鐵啊，搭地鐵費事開住。得啦，嫌你走啊，你走啦。只不過可能真係會收咗，因為你哋冇乜人啊，係咪？應該搭地鐵啊，我驚搭地鐵唔得。小明，你可以躺平嘅，我晏啲會再開嘅啦。
今日得閒啦，但係我以為你哋今日都會得閒，可能你哋今日都要拜年。好似嗰啲好食啲喎，好似嗰啲好食啲喎。但係你見唔見到我哋嗰個啊？即係食完都唔想食咯，我係想食嘅，所以叫個嗰啲咩特餐定咩啊？咩餐全餐啊？食唔食蛋撻啊？老豆食唔食蛋撻啊？一人一半。唔買，你唔食我唔買。嗯，冇，即係唔係曲奇皮啊？我淨係想食曲奇皮啊。嗯，千層啊！我差唔多啦。呢個冇喎，冇加到喎。係啊，我就係話佢冇咯。正常嘅。見到架垃圾車添。見唔撚到啦！喂，佢而家好似匿埋咁樣黐撚線。你哋全日喺屋企好啊？咁一係話晏啲再開啦，因為你哋都冇人喺呢度。如果咪就嘥咗啲電啦，同埋啲時間咯。咁我呢個直播唔 keep 㗎啦。OK，拜拜。